今次我嚟澳門咧，唔係食豬扒包，亦都唔係食牛扒，係嚟做我哋場嘅 SFC 嘅主持人。咁啊，今次做主持當然見我啲 fans 跟緊佢，梗係要去睇下佢哋為阿主任準備嘅 Pop Store，Let's go！係啦，嗱，今次我都第一次用呢部360去拍嘢，究竟會拍到啲咩咧？我可以自生死，嗱，我唔係特登扮，做咩咁樣咧 ？OK， 好，咁我睇下佢哋咧為咗去做呢間嘅 coffee shop，呢個亂成係點樣啊？咁啊，我同一位哇，大家如果有問答廣告證嘅話咧，係歡迎嚟到呢度。但今日已經就一日啦，究竟上面有啲咩睇咧？嗱，我哋一齊帶大家嚟到睇睇。可以做呢個導賞員啊？導賞有啲咩啊？我對我哋香港啊，我哋有 design 嘅，專門為我覺得係自己設計嘅。冇錯，係我哋設計嘅。但係我想問，而家知道呢一張係屬於邊個？呢張係我入邊嘅歌詞嘅版嚟嘅。我以為佢特別手寫咗俾我唔見。係簽名嘅。嗰個相架啲相。哇！好有心。咁呢個緊要嘛？呢個好緊要啊！係，請介紹。呢度嘅所有地圖先啊，全部都係設計嘅。大家可以睇下，有幾靚啊！係。最緊要嘅幫我抄個餐牌。O K， 只要關注你哋嘅，大家可以帶出關注我哋嘅網絡，仲有呢個每一個站都有唔同嘅 design 嘅。好靚喎呢個。上次入咗今次呢個就係有個發膠嘅。哇！係啊，好特別啊！每一個站我哋而家都會送一個嘅。係啊，唔同嘅設計，係色都唔同嘅。哦，呢個好精緻喎。係啊，好有心啊！你真係呢個人。係啊，咩嚟㗎？哇！關注我哋啦，同埋關注主場啦，我哋仲會送曬所有嘢俾你。我要做樣喺你面前關注晒先係咪？係啊，大家唔好跌到啊！唔會咁幼稚㗎。我哋好啦嗱，依家我哋要攞錢，我哋關注我先，關注，係，要做3次。係啊，好嘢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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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多得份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呢個 tour 就完成啦。